Hello 啦，係啦，我就係 Fit Achievers 嘅教練啦，我叫 Lucas 嘅，係啦，咁今日邀請到我哋 Fit Achievers 嘅學生啦，係啊，同我哋分享翻少少嘢嘅。咁我想問翻啦，你之前接觸我哋之前，其實係咩問題困擾住你咧？就係、我有半月板嘅問題嘅，有撕裂問題。咁我做完手術之後咧，都會係有冤痛嘅狀況會持續嘅咁樣咯。咁嗯，啊，其實最 concern 就係個膝頭哥令到我好多嘢都做唔到，好多運係明白。動都做唔到。咁我就睇下 join 咗之後會唔會首先減低我痛楚啦，同埋我一直有即係中央肥胖嘅問題，個肚腩問題一直都係黐住我。咁我睇下都可唔可以一齊做埋啦。咁呢樣嘢就〜經過你哋就好似好吸引，好似話都可以幫我改善喎，嗯，所以我就咁樣咯。係啦，咁跟住有冇話之前有冇試過咩方法啊，同埋有冇咩成效咁樣咧？係，出邊都有試過去揾教練去練嘅，練翻隻腳嗯啲肌力啊，都有即係做完手術都物理治療啊，或者係一啲 training 都有做嘅。咁嗯。但係都到而家都起碼3、4年啦，但係都係一直係持續都會係痛咁樣咯。咁好多學生都會或者啲人都會問，哇！一開頭即係想參加你計劃之前咧，其實究竟你會唔會有啲咩擔心咁樣咧？就係會，有㗎，因為我 join 完之後，始終係網上課程啦。嗯，係，咁首先第一，唔知自己係咪真係咁乖去做呢件事啦。嗯咁啊，成日都覺得啊，係咪要喺隔離有人督住先會真係做咧？咁網上呢樣嘢我係有啲 concern 嘅咁樣咯。但係亦都可以咁講，啲時間上面我又好似就到我自己咁樣，咁所以我就最後都係 join 啦。呢個彈性相對會比較高。係啦。係啦，呢一個又好似啱我啲懶人喎咁樣咯。好啦，咁完成咗計劃之後啊，咁你覺得而家你有咩最大嘅改變咧？就係，嗱，首先咧，我覺得好 amazing，我真係好短時間我就已經減咗5磅，仲要係唔辛苦，因為我中意飲飲食食嘅。嗯咁住就係我可以喺飲飲食食嘅狀況之下，首先我係唔瘦咗啦。咁嗯但係同埋主要個膝頭哥咧，我係知道做啲咩動作會令到佢唔痛，或者嗯。我係點解會痛，我而家係知道個問題係點解咯。咁嘅話，即係啦，即係之前都講到你係試嗰啲方法都改善唔到啊，跟住即係而嗯家就可以改善翻啦。咁我覺得其實嗯。除咗運動上邊，你覺得你對於生活上有冇啲咩轉變咧？就係即係對於你課程之後啦、前後啦，究竟有咩轉變咁樣咧？就係會注重首先飲食方面啦，嗯即係個 mindset 係已經入咗腦，我要食咩多啲，2-1-1咯，就會係譬如我或者係今晚食得多嘅，我聽嗯日可能食翻少啲，即係原來係可以係自己去調整嘅。嗯，咁呢明白。個係飲食方面啦，會真係會係我知道應該係點樣去食啦。嗯咁跟住，如果你話日常運動，我就會其實係原來我係個 posture 我自己嘅姿勢嘅錯誤，令到我係成日隻膝頭哥有濕化痛楚。咁所以我係真係會行啊，或者係有啲咩動作，我就會啊，或者要收腹，或者係邊啲地方要用力，咁去平均翻嗰個，咁我就可以減輕個膝頭哥痛楚。呢啲我會知咯。嗯，明白。好啊，咁到最後啦，咁即係啦，真係對於睇呢條片啊，即係而家呢個見證啦，咁你覺得嗯，即係想參加呢個課程但係猶豫嘅朋友，即係你有啲咩同佢講咧？係會你係真係要去做咯，去嘗試咯，我會覺得會有啲會係得着嘅。係啦。OK，明白。因為我覺得對比我有私教啦，同埋呢個 program 啦，咁跟住，但係原來係會自己仲加逼自己去做多啲嘅。講真，如果對比私教嘅話，因為私教相對比較依賴，會睇到自己係咪即係依賴個教練去逼係啦，你？係係啊，係係即係可能呢個課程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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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邊真係，雖然我同你係好緊密合作啦，你要自己去 但係 find out 個問題。同埋我唔會話成日都催你，喂，係啊，你做我覺得動作未啊？你會自己就會，誒，好似我要喐咯喎，係咪咁意思啊？就係，係啊係啊係，同埋跟住點解做極都好似做唔啱嘅咧？你會自己不斷去重複又嗯睇，重複又睇咁樣。跟嗯。住哦，原來係咁。因為但係如果你係私教，你就會有人喺側邊即刻捉你，你就唔會經過自己個思路去諗啊嘛。今日嘅分享就呢度啦，咁就希望你就繼續咁進步，同埋之後真係可以將我哋方法之後去帶翻你之後嘅生活去運用咁樣咯。多謝你先今日。咁以上就係我哋呢個學員嘅分享。咁所以如果你而家都受到長期慢性疼痛、肚腩問題嘅困擾，過去試過好多唔同方法都改善唔到嘅話，咁你可以點擊落邊描述欄嘅第一條連結，去了解下我哋健康重啟流程點樣可以進一步幫到你。通過平均每一日15分鐘嘅運動，就可以好似我哋學員一樣，最根本咁改
改善長期嘅慢性疼痛之餘，仲可以減皺肚腩，恢復健康活力嘅體態。記得啦，詳細嘅內容去點擊落邊描述欄嘅第一條連結，咁我哋轉頭同你再傾過。